大家好，又到香港大埔女祖觀張龍橋觀長回應有善信查詢關於香港鬼節7月14，而鏡頭出現騎住9頭獅子嘅先聖呢，我哋道教呢稱呼呢位先聖呢就係太乙救苦天尊。道教呢，呢個鬼節呢，我哋係尊稱中元法會。咁而佛教呢，就係地藏王菩薩。佛教呢，尊稱呢盂蘭法會。咁喺法會當中咧，佳照咧，好多時我哋睇到咧，有一位神仙用紙紮嘅，叫做鬼王，俗稱個名稱咧就係勉賢大士薰衣施食，係觀音化身。我哋道教尊稱觀音咧，就慈航度人，得道之後咧，轉化為女性。觀音娘娘，咁而呢個勉賢大士薰衣施食呢，係有秩序去安排嗰啲亡靈、閒魂野鬼，井井有條排隊，係俾佢哋一啲所需物品，喺幽冥用。所以咧，我哋就要去衣紙鋪咧，首先買一份觀音衣、元寶蠟燭，係拜神嘅，拜勉賢大士觀音娘娘嘅觀音衣。觀音娘娘咧就會安排嗰啲仙靈去收所需物品啦。首先裝香，燒咗觀音娘娘嗰份衣，就默稟呢個地段、呢個地址。左鄰右里有字無字，有字即係有人拜祭，或者冇人拜祭嘅閒魂野鬼嚟呢度收所需物品啦、衣食啦。咁而喺拜祭嘅祭品當中呢，花生啊、少量嘅糖啊、龍眼啊，最緊要咧一定要有芽菜啦、豆腐啦。同埋一碗飯，呢三樣嘢咧，揾個器皿等埋一氣，落多少少水浸住佢。咁跟住咧，最重要一樣啦，好多時都發覺係好多市民都可能唔知或者唔知點做，就係應該咧揾張紙寫一啲資料。右上角寫中國各省市縣鄉村各位個各，即係你唔知咧閒魂野鬼係佢籍貫係邊度噶嘛，所以就寫中國各省市縣鄉村鎮，就跟住寫呢個地址地段啊，大埔乜嘢街幾多號地段，有字無字，即係有人拜就冇人拜祭嘅，左鄰右里閒魂野鬼。咁下款咧最好就寫埋，如果你意理就唔好寫咯，就一定要寫楊居仁、陳大文、陳福水，你都要落一個名。符即係佢係買嚟燒俾啲閒魂野鬼，係一個善心人。咁而俾仙靈食嘅嘢，知道係用什麼東西啦。跟住買衣紙咧，就買優衣優羅、優衣、金銀元寶、溪錢往生錢、七色紙，有厚有薄，因應自己嘅能力買幾多香燭，先至去慢慢養落去燒，唔好一盒一嚿一嚿養散佢。最緊要火化呢啲金銀衣紙俾左鄰右里嘅亡魂咧，
唔好撩得太緊要，咪撩到佢爛晒啲衫。喺呢度咧，好多謝呢位善信嘅查詢。如果再係有唔明白㗎，可以加我電話。張師傅嘅電話係香港98008381。好多謝你哋嘅收睇同埋提問，拜拜。